我哋嚟到康城啦，其實12期我哋成個盤咧，而家暫時我哋已經差唔多驗咗接近100個嘅單位，所以大約咧我哋都知道12A 期同埋12B 期咧有啲咩主要嘅問題咧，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嘅。明顯聽到有刮嘅聲，台底咧其實係非常之多嘅沙沙石喺度，啲風沿住個窗個格位咁樣入翻嚟，係有滲水嘅跡象。其實個漏水咧比較嚴重嘅，盤邊係完全冇擠到膠，我哋輕輕一潑水上去咧，會漏水落到去個櫃板嗰度噶啦，係有好多嘅垃圾喺入面，而有機會個去水渠咧係會有塞嘅情況。其實12B 咧，我哋都驗收咗60零間啦。12B 咧，總括嚟講咧，其實係進步過12A 嘅，因為始終咧佢哋時間係多咗少少啦。同埋外牆嘅嘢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哋好多時咧都已經做好咗好多噶啦。例如外牆嘅支膠有做好咗啦。露台嘅清潔其實係比之前咧係乾淨咗好多。但係呢啲位置咧，其實清潔咧都係爭咗少少。但係因為始終咧外牆都仲有工程做緊啊，例如都會有啲沙沙石啊跌到落去，呢啲位置咧可能要再加強清潔翻少少啦。嚟到廁所嘅位置啦，呢個單位咧，其實我哋就試水試咗半個鐘啦，佢係冇漏水嘅。但係我哋都建議其他嘅業主咧驗收自己個單位嘅時候咧，都盡量可能係試水試耐少少啦，例如試翻15至到30分鐘，好似我哋咁樣灑水灑落去條支膠度，之後望一望外面嘅位置，睇下有冇漏水嘅情況。如果有漏水咧，就通知翻管理處去維修翻就可以噶啦。嚟到窗門嘅位置啦，窗門其實你會見到咧，啲單位咧其實好多時都有漏風嘅情況，開咗個抽油煙機，開埋個抽氣扇，擺張紙巾喺啲窗邊嗰度試下佢有冇風入到嚟。如果有風入到嚟咧，其實一打大風就會有機會入到水。所以呢啲咧其實輕輕調一調校個鎖扣咧就可以處理個問題，就而唔係好似發展商講，等到落大雨嘅時候先試到有冇漏水咧，其實係非常之唔健康，亦都係有漏水嘅風險。所以如果你話係見到窗門有漏風，就有機會會漏水。所以呢啲位置咧一定要執翻好佢啦。嚟到趟門底呢個位置，呢個單位咧其實都會發現有好多空心都喺個趟門底嗰度啦。其實你會見到啲掃口咧已經係有少少輕微嘅鬆啊甩嘅情況，好似以前咧我哋曾經 post 過嘅位置咧，就係成個瓷磚咧有甩嘅情況咧，呢度就冇嘅。但係我哋建議咧，其實呢個屋苑咧都要特別留意下呢啲趟門底磚咧有冇鬆有冇甩嘅情況，因為如果你話好似我哋上次條片咁樣輕輕一掂佢甩晒出嚟咧，其實係個程度咧係好嚴重。所以咧發展商要跟一跟呢啲位置啦。如果話有空心有鬆有甩咧，就盡量執一執佢，就會穩陣啲啦。呢個單位咧我哋驗完啦，最後嘅得分咧就係90分啦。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成個嘅觀感咧係比隔離嗰期咧係會爭咗好多。你會見到例如佢啲外牆嘅位置做得好咗啦，最少佢個淋浴間嘅位置係冇漏到水啦。第三樣你會見到佢個趟門底嗰件磚咧係有好輕微嘅空心。呢啲位置叫翻發展商咧去輕輕維修下，可以噶啦。但係唯獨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佢清潔嗰度咧，我建議佢哋發展商咧係要加強下啦。仲有嗰啲窗門嘅漏風咧，我建議其實佢哋都要全部再執一執去。如果唔係咧，我驚打風嘅時候咧，有機會會容易係有漏水嘅風險。所以呢啲位置咧，建議發展商去再維修翻啦。所以總括嚟講咧，其實12B 咧成個期數嘅分數咧係比12A 嘅靚嘅。嚟緊12C 就嚟交樓啦，唔知究竟會質素係點咧？大家記住關注我康 Sir，記得 flat check 啦。